我哋變一個魔術。嗱，呢個窿入邊咩都冇㗎。之後咧，我再倒少啲水入去，睇下會發生啲咩事。Money home， 乾咗啊，冇咗啊！啲水去晒邊呢？唔知啊。嗱，你睇下啦，係咪冇咗啊？再塞翻入去，打翻開，變翻出嚟啊！係喎，點解又出咗嚟嘅？好神奇啊！咁神奇！哇，觀眾們，不如你試下再可唔可以變走啊？我又再想睇下喎。好啊，嗱，你先睇清楚係咪有啊？係喎。攞翻出嚟，誒，冇咗喎！咦？又冇咗喎？係啊，點解呢？係咪冇咗啊？再睇清楚啲，冇咗啊！塞個手指入去先，嘿嘿，冇水啊！再整翻入去，睇下有冇，都係冇。點解呢？點解我前兩次又有，但係而家又冇呢？我哋再塞入去試下，肯定得嘅。係啊，就話肯定得啦。係喎，又有咯喎，咩回事呢？唔知啊，我手入邊都冇嘢啊。講啦，好啊，下次再同大家揭曉。拜拜。